啦。我睇都係㗎啦。鍾經理，乜嘢事？你應承同我簽嗰張裝修合同。我得閒先簽。鍾經理啊，我等你10幾日㗎啦，不如等多日添啦。嚇？小姐早晨，又嚟攞錢啦？係啊，俾萬二銀你。萬二銀？冇錯，我分配俾幾個慈善機關㗎。表姐，雖然姑丈係留翻一筆遺產俾你，但係你要知道喎，佢生前好辛苦揾翻嚟㗎噃。你就好似同啲銀紙有仇咁，今日1萬，聽日8000咁去散。喂，你講住話要小心啲喎，我唔係拎嚟銀紙去散喎，我嚟做善事嘅啫喎，通通都有收條嘅。做善事係好啱，我都贊成。不過你要諗過喎，你剩翻啲錢喺度冇幾多嘅啫喎。你唔好理咁多啦，為錢最樂，福有攸歸。你唔幫唔係阿福啊？哎呀，你仲咒我係阿福？係啊，點啊？我保佑你一世都要做寡佬。唔會啩？會到極啊！你咁孤寒未讀，有邊個好女仔溝你啊？冇。梗係冇啦。呢個黃鶯敏小姐算唔算好女仔啊？佢就梗係好啦。你點知？我當然知啦。佢同我啊都唔知幾好朋友，不過你無謂妄想啦，佢唔會中意你嘅。咁啊未必啩？唉，唔好講咁多，俾錢你。阿表姐，收住一半先啦。哎呀，關乜你事啊？啲錢係我嘅，俾啦嘛。哇，12,000銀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個月15號我要租呢個天台餐廳開個慈善舞會啊。你咪租到夠啦，講明啊，冇折頭打㗎。低你一世做寡佬啊！小姐，我雖然係唔識得你，但係我真係你嘅知音人嚟嘅喎。我點解唔想法子嚟結識你，而甘心做寡佬？咩事啊，經理？你嚟，即係叫個宇光同英茶嚟啊！啊。入嚟啊！經理，你哋兩個都算係我左右手嚟㗎啦。係。我而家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，要你兩個替我解決嘅。咩咧，經理？你哋聽住。係。因為我唔想再做寡佬。咁易啫。等我即刻去揾葵扇醫生，攞幾射連生8字翻嚟，咁等你誒。唔啱，因為我心目中有咗對象。咁啊更容易啦，你可以鼓起勇氣向佢求婚咪得咯。嘿，唔知人哋中唔中意我噶嘛？咁啊，似乎手尾長啲啦，係咯，咁要俾啲時間拍拖先。嘿，我人都未曾認識，點拍？咁點解你唔早啲講呢？你哋冇問我嘛？咁係邊位大家閨秀啊？係啦。咧？原來慈善歌星黃鶯韻之嘛？乜你識得佢啊？梗識啦。不過咁啊最好啦。你哋馬上要經理，佢唔識我哋噶喎。點解
解你哋唔早啲講？你都高興到爭住嚟講啦，咁我哋我理唔多，我限你哋兩個響呢一兩日內一定要認識佢，同時調查佢嘅一切，清清楚楚翻嚟報告俾我聽，知唔知道？知道。出嚟。係。經理啊，咁你又話同我簽嗰張合同，分咩人嘈住我？快出去！係。你話佢係咪傻傻地嘅頭啊？快先！咁樣嚟追歌女都追得掂嘅咩？啲人唔識人咁又唔係咁講嘅，人見人緣嘅啫。似咩啊？你個妹有男朋友行未啊？阿黎明啊？係咯。佢喺第處讀書，我又唔知咁清楚啦。不過我相信都快有下男朋友拍拖㗎啦。梁哥，如果黎明家中有錢仔，你對佢就唔使再冒充經理啦。係喎，長哥，點解你而家要咁做咧？萬一俾經理知道啊，炒魷魚都有份啊！長哥，你對個妹算負心，不過萬一穿咗煲，咁點算啊？咁都冇法㗎咯，鬼叫你做人嘅大佬咩？求其準自己嘅責任嘅啦。咁而家喺邊度讀書啊？佢咪喺澳門寄宿。